今日呢個咧叫豬舌，但係廣東人咧就唔中意舌啊，舌即係虧嘅意思，所以咧廣東人叫豬脷，利益嘅利。今日咧樂哥將個豬脷咧做到家喻戶曉都識做嘅沙薑啫豬脷。嗱，講到啫豬脷啊，咁啊離唔開蒜薑葱啫煲三兄弟。嗱，呢度兩種薑啊，咁呢種嘅沙薑係可以蓋住豬嘅雜味，但係提升咗豬嘅香味。嗱，我咧除咗識做人，我做豬都好犀利嘅喎。豬脷咧就成條咧就用唔晒嘅，咁呢個豬脷等啊，我哋叫啊，呢度咧要斬落嚟，今晚留翻俾經理餐煲湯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豬嘅脷胎啊，我哋等間咧要烚咗佢。如果你唔烚咗佢咧，嗰個味道好犀利。燒一煲水啊，用熱水烚佢比較好啲。通常2至3分鐘 OK 啦，要烚到入心先掛咗佢。咁烚個豬脷咧熱噶嘛，咁放凍水洗佢咧，咁咪就緊實啲咁啫。掛咗啲白色嗰啲摸佢啊，呢個過程一定要耐心啲，你慢慢掛，白色嗰啲唔要得噶。如果市場能夠解決嘅事咧，你盡量都唔好帶翻屋企。市場嘅豬肉佬幫你整得到，你去整咯。你帶翻屋企自己整麻煩啊嘛。掛咗之後沖洗表面啊，咁我而家將條豬脷咧切啦，開始。開始到咁厚啊，0.5公分，咁樣厚啲咧，豬脷寫上嚟有質感，嗦，撇啲雜味，而家醃佢。沙薑鹽焗雞粉係令到成個豬脷又香又好食又惹味，又去咗豬嘅氣味喎。其實喺粵菜裏邊咧，我哋有調味三姊妹啊，大家姐係蠔油啊，我哋唔耐啦，食自己啊。二家姐係生抽，妹豬咧就係糖啦，然後咧我哋落啲料酒落去啊。去啲豬嘅氣味咧，同增加嗰個豬脷嘅質感啊，好特別嘅沙薑味道，放埋落去啊，盡快等沙薑嘅味道滲入豬脷裏邊。通常豬脷咧，起碼醃佢10分鐘左右，目的係想將啲氣味劈走佢，同埋咧增加嗰種香味同埋滋味。嗱，樂哥嘅做法咧，唔係一般嘅師傅可能咁做啊，完全係唔同嘅。但係咧，你按樂哥做法咧，話一定煮到一道好好食嘅豬脷。好啦，燒煲啊，煲熱燒到白，我油落去，我哋放三兄弟落啊。廣東豬點解咁有名咧？因為薑、蒜、葱呢3樣嘅味道咧，可以滲到肉食裏邊，大家都覺得呢個味道咧先係廣東嘅味道。我一路都係慢火啊，追到出咗啲香味啊、焦香出嚟咧，我倒啲豬脷落啦。其實豬煲就好好咁樣將保持佢個原料嗰個味道啊，佢水分冇散失，趁熱食係最正嘅口感。通常咧係3、4分鐘到啦，呢個時間聞到個香啊。如果覺得佢個色唔係好靚咧，可以滴啲老抽落啊。好啦，放少米酒落啊。米酒唔好早放喎，豬到有70%熟嘅時候咧，先放米酒。早放米酒咧，就會令到啲豬脷咧可能霉咗啦。咁或者彩椒落啊，咁或者葱落啊，放喺芫茜，可以起煲。哦，熱辣辣，趁熱啊！哇，豬脷呢件事咧，我覺得好中意食，有酒香，冇酒味，豬脷爽彈香，食喺嘴裏邊咧，嗦聲啊，好似飛起啊！哇，咁大煲嘢！開飯啦喂，耐心先係生活嘅關鍵啊嘛〜